就咁攞住。嗱，第一新視角，你攞住啦，係咪啊？點廢啊！得啦，你玩劍擊㗎嘛？你玩劍擊雙手嘅咩？喂，唔好提水啊，大家。係啊，大家唔好提水，係喎，大家唔准提水啦。砌咩18啊？花姐睇我健身，16定18位。係啊，花姐去健身啊。係啊，我最中意健身，呢排成日健身。16定18？ 3、6、9、12，總之大家對咯。而家幾多啊？而家幾多？而家係9、12、10，我17，你幾多？而家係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。14咁，我即係俾多個你呢邊15，我變因為冇16。花係咪啊？所以啱嚟㗎。哦，就咁咯，推出嚟先。喂，大家等一等啦。點解你唔擺你個腳架喺你嘅前面嗰度？啊，腳架喺前面，咁樣先有呢個真實感啊。OK， 推出嚟先。唉，冇理。我幫你攞住先。慘到。會考慮 join 佢 live，有人話 join live 我咪睇到佢咩牌咯，醒少少啦佢哋。好，跟住喂，有冇色啊？冇色喎。有啊。就啦，是但啦，是但啦。2，咁咪呢度啦，好嘛？定呢度開始攞？我哋唔好搭上去添，算啦。咁樣。喂，不如咁啊，攞完牌先錄。哦，係咪 OK？我攞到。唔係，你攞呢邊。廣東牌幾多隻唔記得咗？好似3棟啫喎，係嘛？跟住跳牌咯喎。喂，搭咗上去先，搭咗上去先，搭咗上去先，搭翻上去先。我哋廣東牌搭上去㗎。但係，跟翻個傳統啊，大佬。啱啱？好啦，跟住我又跳牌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咁樣，冇記錯嘅話。我到我係嘛？跟住就唔使攞㗎啦。嗱，睇下幾多隻先？3、6、9、10、14，你咪13，你咪13隻啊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誒啱啦，好嗱，我哋開牌啦，各位。哇，好想用個口擔住個手機。喂，哎呀，嗱，我哋咁樣開啦，開俾大家睇。哇，因為咧，哇，會唔會食糊咧？已經睇下先。我打橫俾大家睇先，大家先睇得清楚啲。哇，麻麻地喎。不如聽日輸咗，唔係輸咗，聽日唔出現。冇人。喂，好廢喎！我先啊！唔係，不如一句歌詞扮雞叫啊嘛？乜嘢扮雞叫？有乜嘢啊？筆到你。冇懲罰㗎。五杯水嘛？ 5杯水。筆啊，要唔要啊？等啦，單手砌啊。打橫咧，打橫啦。咯，打橫啦。咩打橫？打橫部機好似大家睇得清楚啲，副牌。啊，轉翻方向睇唔到啊！我呢邊啊，唔好意思，呢邊啱啊。咁我咧，我想唔想轉？唔知喎。哦，哇！你筆啊？係啊。喂，站長。識唔出啊？呢度。係啊。呢度。係。哇！又入張啊！我大入張係一定入張喎，得萬紙啫喎。入張係大鑊東啊！嘿，哇，金打。哇！你睇難度打牌個樣就係咁撚抽喎。呢個畫面好癲啊！呢個 live 好癲啊！又入張啊！大鑊啦！降龍都收錢㗎。打直啊！打翻直啦咁喎。你打直啦，你排兩排啦。降冇得收錢喎。哇，好爛喎啲魔手，食得屎啊真係！喂，有人同我提我話對家靚好多喎。邊個？你叫我啦？喂，有冇人？我有排喎。對。喂，唔係，我好似真係叫。你打直啊！自己都唔覺。你打翻直，打翻直。打翻直咩？係打翻直個手機。佢哋話打直係好睇啲嘅。係你分兩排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佢 handle 唔到咁多。喂，你叫緊我啦，我有排喎。
喂，啊，但係都唔係好入。喂，呢副乜嘢牌嚟㗎？黐線！喂，你打得未啊？藍啊！點解你仲有藍喺入面嘅？吓，我好多番子嘅因為。咁你做黃色咪都？吓，唔做緊色做咩啊？而家可以？你清一色啊？啲人話 Eden 要輸了。哇！大家叫緊邊隻？叫緊邊隻？叫緊邊隻？啊！唔好提水啊！唔好提水啊！喂，你都仲有番子啦。喂，你叫糊啦？大鑊！其實我1萬，識唔識？有冇得上㗎？有得上，有得上。一定我哋玩冇得上，好似好玩啲喎，係嘛？冇得上咯。冇得上咯，冇得上咯，太易玩啦，冇得上。有得碰，但係有得碰。黐線！我呢條冇得上唔卡到喎。卡住晒，咁咪好咯。喂，你早啲講啦，咁我唔拆啦。而家話你知啊。哦，唔該晒，冇得上，唉，好啊。喂，拆中。喂，黐線！1萬，黑氣上啊真係。頂都冇得上。即係哦，你要14萬，你要14萬，我知啦，你要14萬，你要14萬，你要14萬。哇！喂，降隻先，冇得收錢喎。冇得收錢咯。講話不如咁樣降隻可以抽你。降咁嗱，跟住咁降，喂，佢哋降咩啊？佢降，哇！佢降唔至關你事啦。定降隻可以抽你一隻啊穿。喂？OK 喎，喂，不如咁，喂，改一降隻可以抽對方一隻。咁點食啊？係，不算啦，可能幫咗你算啦。如果咪補一隻俾你又要，好啦，我自己冇啦。喂，哇真係低能呢隻唔係好得喎。又唔俾上。呢隻嗱，佢4萬佢要啊，我一定唔可以打4萬俾佢啊，同你講。靠自己嘛。唔得，快啲啦！唔想得，咁打呢邊好唔好啊？呢個佢會唔會對死咧？打呢個時候好唔好？拆呢邊定好？打呢個安全啲，西臭嘅。安全牌。嗱，我一陣摸隻呢隻，同大家講，我摸隻呢隻，我就反級佢好唔好？嚟一齊集氣。乜嘢啊？嗱，盡力做我自己手牌，若無法換啦，同大家講。入張。唉，我未食啊。啊，點啊？睇下先。啊！我覺得啲摸手臭到。等陣先，我去睇一睇，喂，係咪唔識玩啊？自摸都唔知。佢手錶做幾多？喂，好似真。哇，係喎。自摸啊？係喎。唉。係喎。你手機仲有幾多 percent 電啊？都一半啦，係冇。OK。食啊！開嚟睇下。1 2 3 2 3 4咩啊？6唔好睇先，唔好聽。 7哦，食。哇，清一色喎。喂5杯水。喂，我哋3盤2勝好冇？3盤2勝。咩事啊？ 3盤2勝。3盤2勝。哇！好，第一鋪輸咗，我哋爭少少咋。同我講唔好打9萬，你叫6 9萬啊！其實我唔係叫一睇就知佢唔識打牌啦，佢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啊！我好似食369啊369啊應該。 369啊！你呢度369啊真係。好，反勝。喂，呢個環節都幾好笑啊真係，黐線。手氣乜都好笑啊！啊！但係我真係，總之你攞兩個嘅假嚟嘅話，定我哋加啲刺激嘅感覺咧？有咩？我哋是但攝幾隻呢啲冇用嘅嘢啲藍牌，點解會增加難度咯。算啦，係啊。好勝心嚟啦！好肚餓我哋。叫外賣咯，點解唔叫佢？叫得嚟都完，叫得嚟都完。佢哋5點瞓，叫得嚟都我未食飯，但係佢都要瞓覺㗎係嘛？睇 live 嘅朋友都要瞓覺㗎係咪？冇理由逼住睇我哋喺度玩㗎嘛。嗱，等我自己搭翻上去先，等一陣。佢公價盡顯，喂，你唔好拍低我呢個公價盡顯。哎呀，等我拍低你個公價盡顯嚟，示範一次。我驚我冧喎，但係你試啊，你試一試。我拍住你啦。你諗係。
真係會諗喎，大佬。我有成4000人睇我哋打牌，2人麻雀。哇！4000人面前冧！哇 ！OK，你贏你擲色。加嘅。喂！哇！癲佬！我唔入機。哇！你入咗啦？入咗啦已經。晒。喂啊！咁癲嘅你？啊真啊！係啊。哇！喂粗踢啊！咁咪開多台咯？開咗台黐線。癲佬！大家認唔認得呢個就係嗰個？今日我哋好滯啊！滯啊！我想講咧，有人問咧，佢100蚊啊。哦。 100蚊咧，個紅底褲。應該係亂笠噶嘛？亂笠㗎？冇啊！我哋唔會玩呢啲，我哋唔玩錢㗎，最多100杯水啫。哇！你好癲喎！你咁得閒嘅？冇嘢做。嚇！你坐啊！我有人幫你揸機。係喎。講笑唔使。我哋而家呢個 cam OK。哇！即係哇黐線佬啊！冇得過嚟，好得閒你真係。我頭先喺 WhatsApp 度問咯，之後我入唔到嚟咯，因為我喺樓下冇人。哦係我知咗，因為我 live 緊都縮唔到機。我知啊。跟住咧。即係我揾 Carty 揾咗啲而家啲流友咯。哦，癲佬。我都影相㗎。癲佬。IG Live 影相？影張相我哋3個。一陣咯。擲色啊喂！擲咗啊3。執咗。3呢度我而家都唔識數。呢度是但啦，亂咁嚟啦而家。你真係好得閒喎，跟住食嘢咯。等先到我。你要？你喂，係咪多咗棟啊？喂！搭的士係3個。等，你啱啱呢度，啱呢度，跟住你攞呢度，咪啱咯。咪啱我攞呢？咩啊？咪啱咯。啱咩？啱，好。跳牌，sorry。喂，呢個尾牌嚟㗎。你叫我跳啊！大佬。呢邊，跳呢邊，呢度，係啦。跟住我過嚟 ，OK，開牌睇下先。哇，好難喎、真係，黐孖筋。哇！真係好難，喂。我想講咧，做咩最尾啲片咧，啊，你有冇同我哋講你放咩㗎嘛？冇啊，室外都冇人㗎嘛？係啊，即係我本身咧係信任女大道啦，係咁你會有啲分寸啦。嚇咁你擺嗰啲相，你擺嗰啲片嘅，我好有分寸喎。係啊，我冇問過佢就已經出咗，呢個濟人飛啊！咁受面咯。拋頭露面啊，預咗㗎啦，係嘛？佢係過嚟我係過嚟控訴啊！係啊，過嚟尋仇啊！唔係佢哇！係呢個角度正喎。咩角度啊？撩啊！佢唔係我覺得最 worst 嗰啲片嘅，最 worst 係邊個？你都有啲理智嘅。梗係有理智啦，出到街。喂，嗰啲咪唔得。明翻你副牌啦！翻你副牌啦！喂，快啲啊！你打牌啊！呢個角度。黐線佬，你咁樣夾嘅都唔係幾美觀，其實有病。喂，快啲啊！打牌。等先。喂，真係好難喎！哇！我打先咩？你贏咗嘛？你裝嘛而家？我睇先。你唔打得㗎，你大唱功咯。喂，有冇咩翻起會啊？冇啊，亂咁食。咩啊？而家就可以。之前有㗎，之前有。哦，一定要七番起會。係啊。哦，唔怪之，真係唔可以做緊食喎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亂食咯。亂食喎。啊，俾咩啊？角啊？降唔係我幫你排翻過去啫。咁我未排。嚇！你降咗隻萬子啊？唔係啊嘛？差唔多咯。唉。你使唔使叫啲人教你打啊？教你收皮。喂，唔知講咩？你話呢邊啊？哇！深深入帳。我聽人話呢度係魚腩喎。咩魚腩啊？幾靚啊！我入多張就叫糊，同你講。張做明。你啱啱係咪摸呢邊㗎？呢邊係你摸呢邊啊？你摸咗嗰邊啊？是但啦，打。白板，我哋一齊集氣入下呢度係嘛？入下呢度。哦！你有冇咁多飯？叫糊啦，你辣食細咯。
西唔食喎，各位自摸，打出去啦！兩個唔同地方拎牌都得啦，大佬二人麻雀都得，乜都得啦。係啦，幫我集氣，幫我集氣。二人麻雀呢單嘢咧，我住嗰時冇嘅喎，係你哋發明㗎？係我哋發明，唔係佢有一太悶啦，我哋本身有3人先嘅。哇！你叫清一色啊，大佬！唔係喎，哎呀，定我哋一定要做清一色啊？係咪好玩啲啊？之前係咯，但係而家算啦。哦，因為咩啊？運隊都計啊嘛，不過運隊好難食。哇！咁細唔好食，食咗先算啦。Oh my god！ 自摸。好啦，決勝局啦，我哋可以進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6、7、8、7、8、9。好，決勝局。決勝局我哋七番起戶好冇？好，七番起好。last 一鋪啦，各位。咁不如我哋擺低砌好先喎。好啦，蘇仔拍住我哋先。唔該。喂，你哋七番起戶真係唔使走嘅咯。七番起戶好簡單嘅。唔係，二人麻雀喎。二人麻雀。全部都萬字。OK，我全部萬字嚟嘅。啊，唔需要唔好。我點擺？點啊？你唱？呢度啊，成啲木。你呢度拉係啊，拉。算啦，你呢度都睇唔到攞翻。好冧㗎呢個。拉呢度都攞啦，係真係好掂。我都冇諗過攞下牌俾大家。你好似冇乜電。係啊，冇電。有冇料袋啊？冇喎，佢借佢哋隻花咯。七番起戶啊，係咪？係七番起戶。好，決勝局。集個靚色先。係喎，咁樣圍牌咗。呢個 back 佢哋。喂，6啊！最大啊！不過你第一鋪清咗先。啱啊！你第一鋪係清咗先喎。係啊。呢個牌。佢七番起戶啊呢鋪。係啊，真係喎。last 一鋪。好，噔噔噔。哇！哇！點樣七番起戶啊？大鑊！有冇得咧？我又影住佢個。喂，黐孖筋七番起戶，但我全部番子喎。哇！你全部萬字，我全部番子喎。個人品好啊。唉，完咗，算啦，輸都冇計。西做運隊咯，運隊6番，自摸7番，搞掂。唔係喎，食法碰呢啲都有加番㗎。人品好啊！呢邊度啊？呢度啊？係啊，運隊嚟。好笑啊！全部人一齊睇我哋打牌，真係呢啲人好癲。喂，站長限你3秒啦，打1萬，咁黐線，哇！有冇咁多？我想睇翻你係抽點。你翻去重溫。不嚇，你都做運隊？你都做運隊？七番起戶喎，你揾色食唔夠番喎。使你睇啊！會好串啊！4萬，唔好上喎。 4萬，幹你！停！不。難都諗咁耐，哎呀，冇啊！而家真係只能夠咩啊？1萬，做咩講？因為我要七番起戶啊，所以一定要做運隊啊！呢鋪，哇！都唔好喎呢鋪。係咯，可能冇喎。嗱，冇我就打和啦，好冇？
點半啊？Love you bro, love you bro, love you bro。佢有邊隻咧？碰唔碰啊？哎呀，俾到你添，笑咩啊？有冇人提水？唔好提水啊！唔好提水啊！咩啊？無花噶嘛？咩啊？你七番氣壺喎，你無花平混對壺，六啊嘛，混對混對得，混對得，混對得，混對自摸咯，或者你碰我哋碰嗰啲唔計翻咯。混 Oh my god！ 各位，我應該俾人鬧死，我應該揀完全冇聽過人意見。揀邊隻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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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揀邊隻？嗱，諗下先。嗱，我揀呢隻，好冇？一陣解釋原因。哎呀，可能揀錯添，佢唔係攞住3隻係嘛？喂，大家，我相信我一次好冇？好嘛？唔會啦。各位，堅持。啊，唔係唔碰啊，一定碰啦，一定要喎，唔夠翻喎。我有講，哇！使唔使玩到咁刺激啊？信我一次啦，大家信我一次，信我一次，信我一次。 Come on, come on！好啊，信我啦。難打過啦。哦！Oh my god！係啦，點解留2萬？因為1206啊，2同5，1206有咩啊？有2冇5啊嘛！拜拜5萬。咁佢再你叫咩啊？陰嚟就犀啦。你叫西啊？阿隻男，哇！你爸爸喺你度，耶！贏咗你贏咗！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自摸幾多番啊？自摸嗱，6番啦、7番啦、8番啦、9番自摸。好多人叫我打西，但我就係諗住陰你隻西。你隻咩啊？陰險小人但我冇考，我都要打。係冇啊！你都唔係我都自摸啊！我都自摸。啊好啊，燒友嘅。耶！完。